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！又来到天童的时间呢，我是王正祥，另一篇呢潘先生，一篇呢蔡先生。今日要教大家人的运动呢是刺激导演，请乡亲呢共下来做。今家教大家人的讲法呢是现场讲法，现场讲法第八一代赚钱压账。首先呢，我哋呢书呢。脚两脚牵出一步，我哋呢手较前头，到我哋呢腰的方，我哋两只手伸出去，我哋呢手节好吹下来，吹下来过后，我哋呢手节向落背打开来，我哋呢手把掌同样打开来，起头压下去，同我哋起头压下去。今家呢，我哋要弯片的时间，我哋后背脚要竖放起来，我哋牵一步出去。牵一步时间，我哋呢手拿腰的方，两只手伸出去，伸出去，我哋呢手节同样放下来，对我哋呢手节同样打开来，手把掌打开来，同我哋呢起头压下去，我哋要向后背的时间，我哋手后背脚，我哋手较前头。伫腰的方准备，腰准备的时间，我哋推后脚，同我哋一只脚推喺后背去。再我爱弯片，冇弯片，我哋对一只伊两只手伸出去，手节同样打下来。手节呢向落背打开来，手把掌同样打开来，同我哋呢起头压下去。嗰个咧，我哋呢要做右片的时间，我哋手左脚。我哋的眼神转到右边来，我哋呢左脚向后背，我哋呢两只手较前头，两只手伸出去，我哋呢手节呢吹下来，手节打开来，打开来过后，我哋呢手把掌也向我打开来，同我哋呢起头牵下去，所以我哋手的时节，我哋手脚放起来，手吹。装起来，我哋再推下去一步，手棍荡出去，手节吹下来，手节呢打开来，手把掌打开来，同我哋呢起头牵下去。弯片的时间，记得我哋后脚手放起来，准备转对片一片的时间，我哋呢手喺底下，我哋出去，手棍放下来，手棍。打开来，手把掌打开来，同我哋呢起头压下去，我哋手脚、腿脚，准备再一片，同一片再做下来，再牵下去。也呢係我哋左右的動作的時間。今家呢，我同大家人做分解動作的時間。我哋呢賺錢也怎樣分解呢？我第一步。出去的时间，我哋可以讲人讲丁字步，我哋可以一只脚打出来，一只脚弯弯。弯的时间我记得咯，我哋呢切头唔可以安尼，唔係安尼，我哋一切头嘅手上一舉放起來，我哋呢啲頭可以係冇到死了，然後到我哋眼神呢啲腳向嘅重量。過來我哋兩隻手放喺底下，放喺底下時間，我哋眼神一出去，兩隻手一出去時間，我哋本來眼神出來，兩隻手喺嘅時間，我利用我哋眼神嘅力量送出去，記得送出去嘅時間，我哋呢啲頭會抬，我哋呢思維面唔可以安尼翹喎，唔可以安尼，安尼翹hand到樣咧，hand到我哋呢腰骨壓到嘅。安尼去，我哋思維翹向嚟，我哋呢腰骨會壓到，所以呢，咁樣咧，我哋思維向後背時節，眼神向前面的時節，手伸出去嘅，我哋呢思維面一叫下來，唔可以安尼翹出去，一般的人話安尼翹出去，也過智慧你要講智慧，翹出去。我哋呢腳嘅呢頭會啲切頭唔係講我用我眼神出去嘅時節，我思維冇翹，我思維面係叫你來嘅，我眼神嘅重量會喺我嘅腳盤上，我係翹出去，
我眼神咧重量我顶下切头吼，所以安尼係唔對嘅。我哋放下來嘅時間呢，我哋咧出去嘅，我嘅樹棍對一隻伊重心點第一點，第一點，一點，不用鬆來，一點，哦，對我哋咧樹節，不用鬆來，不用鬆來過後呢，對一點樹節後卡開來，變成我兩隻樹把嚟卡開來，卡開來過後我嘅樹把裝啊打開來，我嘅起頭呢用樹把裝傾下去，傾得到呢，傾得到腳帶，腳帶過後呢。我係揾幾片牛筋，我喺樹後邊腳，再一隻腳插出去，坐到喺安尼，更加喺樹放起來，一隻腳攬出去，攬出去我喺樹準備地嘅位吼，我利用我眼神嘅重量，我眼神要向前做嘅時間，因為我更加腳攬出去，我喺重量係當我樹棍上前面的時間，我眼神咧重量我第一隻腳，所以我送出去嘅時間，我會利用我眼神放出去，放出去過後，我同樣用一個樹節吹下來，樹節變鬆嘅吹下來，吹下來過後，我用我呀樹節同樣兩隻樹嘅樹節打開來，樹把裝係打開來，用我樹把裝嘅力量。從起頭壓下來，壓不到腳帶，壓不到腳帶過後呢，啲做到我講過，唔可以搖嘅，4米唔可以嚟翹，嗱嚟翹我哋呢搖嘅壓到，我哋一隻腳嘅切頭嘅重量嘅鐵實力，所以我哋呢一隻4米出去，眼神出去時間我哋4米要數一下，用眼神出去4米數一下我哋呢。前面一隻腳嘅力量呢，那會跌腳帶，所以我哋做嘅時間要注意一下，嚇。第一，安尼鬆出去嘅時間，4米要叫一下，樹節變鬆嘅變下去，變下去過後，我哋樹打開來，樹把裝打開來嘅時間，我哋呢起頭，我哋呢4米要豎起來，要豎起來，所以豎起來也個重要嚇，因為我哋樹把裝嘅起頭。下來時間，我哋嘅眼神，天天嚟變鬆來，樹腳再穩片，再一次鬆出去，鬆出去係講過嘅，我哋要注意用我哋嘅眼神鬆出去，我哋嘅樹節變鬆嘅，打開來時間，樹節打開來，我哋嘅樹把裝也打開來，起頭壓下去。下去，我哋要穩片樹後背腳，後背腳記得樹放起來。如果講我哋拿放起來，按過我注意，我哋嘅腳喺磨力嘅時間，我哋嘅眼神要注意一下。我哋樹嘅時間，我哋可以用樹停頓來穩片，再做一次一個動作。一個動作過後呢，我哋嘅樹要出去嘅。一出去過後，我哋用我哋嘅眼神放出去，我哋嘅樹棍呢，記得我哋嘅樹棍變鬆嚟跌下來，樹棍一打開來時間，我喺樹把裝順勢打開來，傾下去，我坐到有講我哋出去嘅時間，我哋嘅4米唔可以翹，我哋4米要翹起來，我哋喺穩片嘅時間，我哋嘅後腳要豎，再推一腳嘅時間，我哋係冇問題，到同一個地方再鬆出去，鬆出去時間有時間，觀眾朋友會講，剛才鬆出去要鬆出去，利用我哋嘅眼神，我哋嘅眼神，我哋嘅眼神嚟吹，我係鬆樹，唔是出到力，我係用樹嚟同我嘅眼神嚟吹，嘅動作冇同樣哦，冇同樣嘅地方，要注意講，我注意講，我係用樹，我係按嚟。我係用我眼神，我係嚟出去，我係樹棍變鬆嚟，打開來時間，我用我樹把裝嘅起頭，爬去，我推腳靠出去，我準備出去，樹棍變鬆嚟，打樹把裝打開來下去，
哈。今日我示范连动作给观众朋友看哈，我脚打开一步，眼神看出去。一個動作呢有出聲嘅，我做一個出聲嘅，俾他個人看一下哈。一出嘅時間，我哋眼神，好，書棍變下來嘅時間，哈，打開來，我哋呢書包再傾下嘅時間，好，推腳，彎偏，注意我哋呢書的搖一下，我哋打出嘅時間用我哋呢眼神，好。書棍變上來，打開來傾下時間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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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做到嘅動作向前學會嘛，喺學會呢，接下來我哋揾個新嘅動作嘅樣，將向前向下停嘅等嚟做。更加同大家人介紹嘅動作呢係左右開弓，左右開弓呢首先呢，我哋呢腳呢，手邊下來我哋腳向前踏一步，個踏步一些哈。我哋呢手呢，然後呢，今日我係右腳，我係右手騎向起來。右手係強嘅，左手係尖。左手係尖嘅時間，我哋要卡拳頭，向後綁對後背，綁對後背。我哋呢眼神眼住停頓，我哋呢手卡拳頭一隻手困頓後，我哋手向來時間，同我哋呢肩呢變上來，變上來。我哋呢一隻手呢要跪倒轉來。我哋所以我哋讓你一次一次，好，再變一次，我哋綁上起來，綁上起來時間，我哋眼住停頓嚟，我哋看後背，再豎上起來，再一次綁對後背。我哋喺彎腳嘅時間呢，我哋雙手變下來，雙手變下來，我哋前面腳豎上起來。另一隻腳呢，欠出一步，我哋更加係左腳欠出去，左手係打完來，我哋呢右手就係肩呢，肩呢係綁嘅時間，綁腳嘅時間，我哋要綁開來，綁開來，眼珠呢要停對我哋呢，手看喺後背去，看喺後背，倒轉嚟我哋手要變上來，變肩嘅時間變上來，我哋腰會轉。手再跪倒轉來，再變出去，拳頭再卡出去，再一次綁，肩呢向後背綁，腰骨停頓來轉嚟後背跳拿，眼珠看我哋呢手棍，變鬆嘅時間我哋呢腰骨倒轉來，鬆出去，再一次綁肩。綁腳嘅變上來，我哋手倒轉來，手轉嘅時間變下來，雙手變下來。更加呢，我分解動作呢，要記得我兩隻腳牽出去嘅時間，我係右腳喺前面，我右手一定要打完了，也右手呢係強嘅，因為我哋一隻手係尖嘅。肩呢，要綁強嘅時間，我哋上講，我哋要三肩嘅時間，我強嘅一定要肩呢一定要綁對後背去，我哋咧強嘅呢要綁開來，
放开来，所以放开来的时节，我哋的眼神一睇到嚟開來，開喺我哋的胸前，我哋的胸前度，我肩呢表送嘅時節，我腰骨轉到轉來，腰骨做咗我肩呢表送來，我腳呢一定要跪到來向人來的地方，點解撒肩的時節，我哋想講，我也數有數係腳嘅。我做事係尖呢，我尖表嘅強嘅好，我愛撒尖，我係咪同強嘅強開嚟尖愛強嘅好，佢條線嘅強嘅好，強嘅綁開嚟時節，我尖係咪向後被綁？向後被綁嘅時節，我眼神也會轉過嚟，我條拿聽對我數嚟轉。我肩一表送來，我肩一表送來，撒出嘅時節，我腰骨做轉來，表送來我腳嘅跪到轉來，我彎片呀，我鬆手鬆腳豎放起來，彎一片，我左片左腳放出去，牽一步出去，我變咧我做事係腳嘅，我右手係肩。我右手係肩表嘅啲強嘅行嘅時節，我愛綁肩，係綁肩愛撒出去，係咪同我強嘅綁放起來？掛肩嘅掛強嘅幾條線行，我愛綁嘅時節，我愛肩嘅綁嘅時節，我愛靠我腰嘅力量，同肩同嘅強嘅肩表嘅強嘅行出去。頭拿聽對我哋咧樹棍肩嘅行，我肩嘅撒出去，我腰骨一定要轉，肩嘅表送來，強嘅舉來人來嘅地方撒出去，所以我做嘅時節，我一綁肩，我都從起頭去包來，去包過後，我愛撒肩，我都從肩嘅表送來，起頭撒出去，起頭都跳出來，一次一次練我哋嘅跳戲，我哋嘅跳戲呢會引來台北，台北嘅時節會幫我哋嘅心臟循環呢都會改好哈，撒出去，表演呢，注意地方也係分解，注意地方係點呢？注意地方係我腳牽出去嘅時節，我腳嘅細褲，腳嘅眼神，腳嘅細褲，細嘅時節，我記得我哋咧強嘅，我想講我眼神、也數同肩呢，肩呢愛撒出愛看強嘅時節，係咪我哋咧腰骨一轉，腰骨對腰骨對我哋咧卡拉下時節，轉嘅時節要注意哦。我哋轉嘅時節，我哋嘅眼神向前，肩頭對頭拿，咁樣轉出去。轉出去時節，我哋嘅眼神會是把地啊後腳。我撒肩嘅時節，我係咪眼神要轉到轉來？轉到轉來，我係數嘅腳啊，要恢復原來嘅地方。也要注意地方係點樣？我轉嘅時節呢，唔好夾，因為唔夾。但係眼神會扭到，我哋慢慢嚟轉，表送嘅時節也係慢慢嚟表，也係一個做嘅時節嘅動作，要注意嘅地方。我哋表送嘅時節呢，我哋要數腳嘅時節，我哋咧數表下來，腳也同樣表下來，表下來呢，我哋咧另一邊嘅腳牽一步出去。牽一步，譬如講我左腳喺前面，我一天左手左腳呢，右手左肩，肩要綁腳嘅時節，同樣我哋要用我哋咧卡拉行，我哋咧腰嘅要轉，肩呢要行綁行來，腳呢要綁行嘅時節，頭拿棍停頓嚟表看。肩呢要撒時節，我哋先對內，先對我哋咧胸前，我哋咧肩呢要慢慢嚟眼神，要轉過來，轉嚟肩撒出去，
放的时节，我哋注意我哋咧强嘅，我哋咧强嘅唔可以靠离我哋咧眼神贴近，离我哋咧眼神贴，唔喺放嘅时间咧，會疏散。好，然後講，因為我哋咧強嘅一放嘅示範講，我強嘅一放箭嘅時間，一天有廿幾里，而幾里一放嘅時間，有骨轉出去，嚇，人就看到我哋咧樹棍，我哋樹棍係箭，所以我哋咧樹棍變鬆嘅時間，我哋咧強嘅腰骨停頓嚟一轉到轉來，在放嘅時節，記得我哋咧樹棍咧係尖咧，也一支咧係尖，也個彎嘅時節係強嘅。我哋強嘅尖放嘅啲強嘅好，我哋喺腰骨一轉，眼珠眼神停頓咧，可能後背啊我尖變鬆嘅時節咧，我喺肩頭先痛，樹棍停頓嘅眼神倒轉來。都要注意，好，喺放嘅時節，要記得咯。我哋放嘅時節咧，我哋咧肩咧臀強嘅合向下，肩咧行嘅時節，我哋咧強嘅停頓咧，要天天嚟運行，天天嚟運行嘅時，我哋咧腰骨一停頓嚟轉，轉咧後背，我哋歸來嘅時節，要對我哋咧肩頭，天天嚟轉下去。轉下去，轉嘅時節，要記得啦，我哋按嚟吼眼神一轉。今日咧，我連續動作教他個人嘅時節，我肩咧行，強嘅停頓嚟出去，肩咧變鬆，強嘅歸來，肩咧行。強嘅停出去，腰骨天天嚟停頓嚟轉，肩嚟變順嚟，強嘅行。啊，但係彎片松樹變下來，前面嘅腳豎斷轉來，我哋另一片再腳出去，右腳出去嘅時節，我哋咧右手強嘅，左手係尖，所以強肩膀嘅強嘅好，我哋咧肩一放開來時節，我哋咧強嘅一停頓嚟出去。腰骨停頓嚟轉，樹骨倒轉來，肩出去，強嘅停頓嚟，豎轉來。根本咧動作向前學會嘅嘛，喺學會嘅咧，要記得每日同先生來運動一下，我哋咧眼神同精神會變得更加好，天同下意識那來了。